首先好多謝呢兩晚亞洲博覽館嘅所有朋友啦，希望你哋中意我哋演出嘅曲目，亦都希望你哋喜歡我哋一齊做嘅音樂。終於可以對住鏡頭講完成。其實好多人即係都係對監製呢個角色好模糊嘅，因為作曲、作詞、編曲即係好喺個字面已經講晒所有嘢啊嘛。咁所以我自己即係做呢個 show 之前，都係一路猶豫緊，就係其實我做呢個 show 究竟啲人係咪真係有興趣睇咧？因為我又唔係做創作出嚟嗰個人，但係其實某程度上我哋嘅工作又好鬼同個創作有關喎。咁所以我哋日常嘅工作都好刺激嘅。好似面對住好多問題，每一天要解決咁咯。我咧喺今次呢個 project 不斷問人覺得我係一個唔點嘅人。嗱，首先有啲咧就係佢唔明白我日常係點樣處理嘅，即係嗰啲事情點解可以處理嘅。而林島就形容係斑馬啦，即係喺森林入邊一隻斑馬啦。我又唔會行出我自己嗰個灌溉範圍嘅。哈蘇就會覺得。佢好少話我係咩，但係佢好清楚話到俾我聽，我唔應該係啲乜嘢，即係我唔應該變咗一個明星。佢係唔係話唔應該嘅？佢話冇啊冇啊冇啊咁樣。咁我其實心底裏係覺得啱嘅，只不過有時候可能我哋又會喺自己嘅鬆太耐咧，接觸到見到出邊嘅花花世界，就諗緊自己需唔需要有嗰面。好細個已經係 either 做一個音樂會嘅音樂總監，或者做一個唱片監製嘅。好早已經係立志做呢件事。個 inspiration 係嚟自我睇咗一場 concert， 都係咁啱得咁巧係梅艷芳嘅一個 concert 喺紅館。當時嘅音樂總監係倫永亮先生，咁佢就將好多妹姐嘅歌曲改成嗰啲百老匯 style 嘅音樂，我會覺得哇好精彩啊！好正，隊 band 喺台上面咁樣發揮，啲音樂好好聽啊！我自己有冇機會做到咧？過去呢10年8年，我都有嘗試去喺唔同嘅時段咧，每幾年咧就做一次挑戰下自己嘅 project 嘅。咁但係呢段 period 入邊，其實唔同時段都有一個 add-on，就係有唔同嘅即係主辦咧。就問我有冇興趣搞 show， 咁我一路都其實都係推卻嘅，一路都覺得唔係一個好好 timing 咯。咁啊，直到造星完咗之後，又再問我，佢哋真係問咗我好多年啦已經。咁我就感覺得到造星都係一件你自己喺做之前同做之後完全個狀態預計唔到嘅嘢。咁可能做 show 都係咧，不如試下啦。咁亦都覺得係一個幾好嘅 timing，就喺舊年年尾就決定咗。舒服嘛？聽得到自己嘛？咁 OK，咁我就交俾 Cousin take 噶啦噃。好 OK， 好，咁就我就出去做其他嘢。有啲咩 Cousin anytime 話俾我聽。好 ，thank you，唔該 Cousin。好，轉頭，好，唔該。開出嚟嘅啫。另一樣嘢就係話，需唔需要寫到好清楚？我就覺得可以試幾樣。未必太清楚都得，因為我哋之後其實會有文字，即係我哋會出翻即係 print 嘅字去做咯。即係我一路都有呢個咁嘅 concept，大約有啲 concept 喺個腦入邊啦。因為我自己本身好中意睇建築，咁我自己做音樂都係喜歡 harmony 多啲嘅。咁但係建築佢雖然入邊好 functional 嘅喎，咁但係咧
好多好勁嘅建築咧，佢出邊咧都有個美學嘅，咁佢始終係同人有關。呢個建築物係要同人去互動，我就覺得呢件建築呢件事其實同我嘅音樂觀好相似嘅，咁所以就將呢一個 blueprint 既有一啲建築嘅感覺，但係亦都同時間咧，你做咗個建築物喺度，啲人喺入邊進進出出，可能有啲人喺呢一個 corner 做一件事，嗰人喺嗰個 corner 做另一件事，有啲人可能即係 take a bathroom 嘅啫，咁所以我會覺得我嘅音樂原來好似係一個建築物咁樣，就令到我可以喺呢啲咁無形嘅狀態底下同大家去接觸咯。對白嗎？最後卻在那臨場射把雙腿發麻，驚到傻吉到傻在之後是什麼？黐線，睇到你嘅答底。可以做到81分，走過每一天，誰走到盡處，真的終於找到你自願。從最壞時代裏，另有種完美的主意，在破裂鏡內與你的面容互相加冕。咁慳嘅佢，做咩唔彈啊？咩啊？呢個係佢嘅作品展，係啊，唔係佢嘅表演，係佢作品展啊嘛。咁佢自己，he's a part of it。咩衰嘢先？食晒爆谷喺下邊咁樣㗎。係啊。I'm so sorry。佢一路都喺你後邊。係咩？係啊。可能我真係太攰啦。係啊，呢幾日都係瞓咗4個鐘。Yo。Hello。大家好。Hi，我哋整埋跟住同你再 read。好高興今次 Edward 咧就親自打俾我，佢話有一件 Edward 自己嘅大事，咁我係佢生命中其中一部分，我真係好感動。你記得我？即係要寫一啖。我會分兩部分啦，一部分真係 physically 好困難啦，例如側田，例如薛凱琪，例如林一峰，佢哋本身都唔係喺香港，佢哋係出咗去做嘢嘅，咁佢哋係特登為呢件事飛翻嚟1日或者2日就要即刻走嘅。咁我覺得 grab 到佢哋呢個 timeline 就係一個好理性底下嘅難啦。而另一方面個難反而係難在我自己去 evaluate 去開口啊。但係原來開咗口之後就一啲都唔難，每個人都係好支持咁樣啦。咁所以今次請翻嚟咧嘉賓其實 rank from 即係20幾年朋友去到最新認識嘅都有，似乎大家都係嘗試俾一個最 easy time 我咯。咁變咗嗰個感動係嚟自原來今次大家唔係當一件咩事，大家真係當嚟聚下舊喎，即係大家一齊諗翻起大家之間嘅經歷係點咯。咁所以嗰個難得多過困難咧，我會覺得。我好少聽到我身邊嘅唔同夥伴咧，無論 artist 啊，即係做 production 啊，啲團隊啊，即係俾我鼓勵好多。通常係我鼓勵佢哋噶嘛，咁但係佢哋今次就俾好多鼓勵我。我覺得嗰啲鼓勵都係有啲愛喺入邊。你放心啊，我撐爆你啊，冇問題啊。即係每一個都係咁樣同我講，係好似俾緊好多力我，好覺得喺個 moment 感動到自己，就係我要話俾自己聽，無論點都好，我唔可以辜負呢啲力量咯。咁所以嗰種既真實但係又虛幻嘅 feeling 咧，即係都幾百感交集嘅難忘嚟。其實我哋個 run line 以2天咁樣去作為個基調嘅。咁第一天我哋揀咗今天只做一件事，就係其實咁多人聚首一堂，今日做咩咧？咁咪就係做一樣嘢咯，
就係幫我一齊揾翻呢啲咁樣嘅記憶。你哋同我一齊揾，觀眾同我一齊揾，都揾埋你哋本身嘅記憶。咁我就用嗰隻歌開始咗成件事。我們要數一晚星，食璀璨之間。我們要哼一闕歌，靜下來接近。開始揾就好似係一個旅途咁樣啦。咁個旅途由最初一啲比較簡樸啲嘅 happiness 啦。咁而同時間喺個成長過程，我覺得有一個 keyword 好緊要，去 shape 我哋嘅人嘅，就係 love。我覺得喺呢個 show 入邊，如果可以講得翻平時好難講出口、説不出口嘅一個字咧，就係即係用一啲歌曲去講翻 lovers 又好，愛又好，我同你、我同觀眾、我同歌曲、我同音樂、我同各個單位。係啦，咁所以 love 係一件我覺得好緊要嘅事。我相信如果一個人冇經歷過 frustration， 即係都太離地啦，係啦。咁我作為一個都相對地，因為做音樂都會有個感性一面。其實我對 frustration 都好敏感 ，especially 你要向前行，你行到一個位置，發覺咧越嚟越少人，尤其是創作路都好需要呢一種咁嘅孤獨感。嗰個過程之中，個 frustration 都自然會來臨咯。咁 after 呢一個 frustration 之後，每一次咧，我做嘅第一樣嘢都係去嘗試 group 一啲有志之士，去一齊完成件事。咁所以就會有一 part 都係一啲同大家一齊同行嘅一啲嘢啦，例如我哋會有後援嗰啲歌啊，就 depart from 個獨自嘅人，變成一個群體，變成一個一齊 together 嘅嘢咯。At the end， 發覺再點翻個題就係原來每一次當你孤獨嗰時候，並唔係唔識啊，係你只不過你想唔起啦。咁但係原來人就係咁得意噶啦，你係冇可能係完美嘅，你會忘記嘅。咁所以我哋 at the end 個 run down 就係用2晚都用一隻我差唔多喺入行最初期好有幸寫到俾阿妹姐嘅一首歌曲叫想不起來，咁就愛嚟作結啦個 run down。咁所以成個過程係一個好似用音樂、用 visual、用表演、用唔同嘅人進出。咁呢個過程，呢個 run down 其實就係幫我自己嘗試下將呢啲咁嘅散開晒嘅碎片啊，原來我喺呢隻歌入邊揾到嗰個歡欣，呢隻歌入邊我揾到我對傷感嘅定義，咁我就將佢 group 翻埋一齊，而擺翻喺一個 run down 上邊。咁希望大家可以 feel 得到成個流程，就好似我哋每一個人嘅人生所經歷嘅 ups and downs。
我要去 conclude 今次呢個 project， 我諗可以用4個字，呢4個字係重新定義，好好咁樣揾翻一個喺呢個重新定義之下嘅步伐去做未來每一件事。兩者之間如果唔講利益都有嘢講嘅話，嗰個就係關係。我同今次合作嘅所有朋友似乎冇人同我講過利益啦。咁但係點解冇人咁做呢？原來我哋呢件事大家聚埋唔係因為利益聚埋咯，我哋係因為關係而聚埋咯。真誠對於我嚟講係個願望，我好希望喺我身邊所有嘢都係咁樣發生。但係點解係願望呢？就係因為我知得到呢樣嘢會咁樣發生嘅可能性太低。咁但係你每次生日許願，其實你真係諗緊個願望，你想去成真，因為其實你係一個鼓勵自己，你抱住個希望去令到你期望嘅一天會最終來臨。所以其實 at the end，真誠係一個信念，係一個你對自己一個嘅信念。